尋味清遠嘅第一餐，啱啲仲以為一出12家房客開飯，從炭火焗飯到清蒸清遠靚鮮雞，一圍台嘅懷舊菜都係清遠人嘅白月光味道。但你兩味鮮到上天嘅北江河鮮，竟然係今餐最大嘅驚喜。成條河再鮮嗰啲都喺晒度噶啦。我一直都覺得清遠係一個隱藏嘅懷舊美食星，好多人都以為嚟清遠就係食雞，但係其實大錯特錯啦！識食嘅就知道，懷舊嘅家常菜先係佢哋嘅拿手好戲。今日去嘅第一間店就係清盛街坊公認嘅必食店之一。據說佢嘅前身係比我仲早出世嘅老當廠，就算依家變成大飯堂，都保留翻70、80年代嘅風格。好多人一放假就專程帶佢哋老豆老母過嚟玩。嗰時邊個開我個水喉？而家真係一模一樣嘅。快啲同我關翻佢！八姑我同你死過，你唔好走，你唔好走，我即刻同你死過。我哋結婚就係用呢個半氣針炸噶啦，奶奶飲茶啦，老爺飲茶啦，就係咁啦就。不過佢嘅裝修係俾眼睇見嘅懷舊，啲餸菜先係俾條脷滴翻舊時嘅回憶。坐低就先嚟翻盅苦齋婆白豆腐煲豬骨湯。呢個苦齋婆就係清遠先有嘅鄉下菜，新鮮係冇乜味嘅，但係曬乾之後咯，就係一陣臭腳味噶啦，攞嚟煲湯簡直一流。咁講得佢話清甜，只講得佢係回甘，但係咁熱嘅天氣飲翻盅真係好舒服。農家香湖蜆肉、水鬼葱豆腐炆魚豆、鵝湯刀切翅，呢幾樣可以話係我翻順德之後就派條街度行3日3夜都未必食得到噶。啲味道既農家又盞鬼，但係重鬥氣一定係呢一隻千金難買嘅清遠靚鮮雞，真係喺市場咁多年都未見過咁標青嘅。呢隻雞非常之靚，你睇呢啲就喺個地度走嘅痕跡啦嗱。哇，啲肉炳真係實嘅，仲有你啲雞肉啊，你20年都唔夠佢你啊。其實隻雞咁靚，點整都係好食噶啦。不過老細話清蒸係最受歡迎，就係將雞髀嘅菜、雞肉嘅話，仲有肉裏邊嘅鮮甜，會一次過送晒入你把口。但係喺清遠食雞，唔係食佢嘅調味啊，係食佢嘅靚啊。佢嗰個清遠雞啲肉咧，真係有嚼勁嘅，有嚼頭嘅，越嗒越鮮，越嗒越香嘅。我知道爭啲乜嘢。不過再估唔到嘅係，你兩味北江河鮮食完，簡直想頒個先恩獎俾廚師啊！彈你條油鹽正北江河純嘅魚油啊，再加埋瀨喺上邊嘅土炸花生油，哎呀！你哋自己試下啦。 100分過去有幾多分啊？睇我個動靜就知啦。手慢啊，我就蒸笨菜，哇，又味又香，而且佢啲花生又非常之香，好鮮啊！佢嗰個鮮係，哇，條脷有啲金金地嗰種鮮，好好食，真係好食呢個。你可以屌我屎忽，我真係覺得呢條非常之好食。係佢一定要屌屎忽啊！係啊，只可以屌屎忽。呢啲係北江隨機捉上嚟嘅油鹽正北江河鮮，啲調味多一分啊！你俾人搶走佢哋嘅鮮甜啊！呢條都咁差，因為會攞一啲蜆落去蒸啊，所以好鮮。最緊要又係嗰句啦，人哋冇咩調味嘅，添油就咁簡單。食完今餐清遠，我真係低估咗你，諗唔到仲有店係一直用最傳統嘅做法，與最懷舊嘅味道。我覺得真係要食靚嘅雞咧，一定要去到佢本地啊，令隻別有一番風味。至緊要食出佢哋嘅地地道道嘅清遠味啊！嚟到呢度唔單止好食，仲好好玩添，又扮八姑，又扮太子餅，扮乜都得啦。你如果係過嚟清遠個鼓樓峽嗰邊玩咧，就可以順路走過嚟呢度食飯啦，唔係好遠嘅咋。我哋不如去漂流下，好唔好？食表飯，去漂流，嘔晒出嚟。好，漂呀！